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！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呢個 channel 嘅話呢，咁其實我係最主要係一個從零開始學啦，去學習一啲 Tomica 或者一啲 Hot Wheels 嘅改裝啦。咁有陣時候呢，亦都會有一啲新嘅，例如啲 event 啊，咁我都會係同大家去做啲 review 啊，俾大家睇下嘅。希望喺影片開始之前呢，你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撳埋鐘仔，撳埋啷啷，第一時間有新片嘅話呢，就可以睇到噶啦。正常情況，我哋一個禮拜會有一條片嘅。我啊成日幫朋友做朋友號啦，咁我嘅朋友呢，咁佢個朋友呢，又想整部朋友號啊，咁啊即個朋友號啦嚇。OK，咁今次呢，我哋順便會做另一樣嘢嘅，就係舊車大翻身啦。咁今次嘅主角就係呢部係 Honda 嘅 Fit 啊。咁其實今次 Honda Fit 呢，我點解會揀部殘車呢？因為其實第一，呢部係非常之平。咁因為其實如果你話真係揾一部，大家都應該知道啦。如果玩開車都知道，如果要買部全新嘅 Tomica 嘅 Fit 係真係個價錢都真係相當之貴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就嚟做一個翻新啊。咁今次呢，佢想做埋佢朋友嘅朋友想做到個樣係咁樣嘅樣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樣嘅。我希望嗱，當然啦，我嘅技術仲未係去到嗰個位啦，只可以盡量去模仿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鏡頭轉一轉俾大家睇睇。好啦，咁已經事不宜遲咧，將個殼爆開咗啦。咁其實呢架車應該係經歷咗呢個瓦里賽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佢應該係鏟入嚟啦。我懷疑呢個上一手嘅車主極有可能係個僆仔啊！佢首先將將佢擺落草叢入面啦。咁其實今次呢，講翻正題先，分件方面呢，其實唔算好多嘅啫。今次呢，佢呢架 Fit 呢，咁其實佢好得意嘅，成架都係鐵嚟嘅，冇任何嘅，而直頭連呢啲呢，都係就咁油上去嘅，即係冇其他一個分件啦。咁變咗我相對地做嘅時候就唔知有冇機會可以做多啲唔同嘅 detail 啦。到時甩咗油先知嘅。面呢就會用今次呢一隻幫朋友上次買嘅呢個價值88蚊嘅超級貴嘅鈴啦，太仔鈴啦，咁亦都會用啦。加翻頭鏟嘅側鏡都會加翻啦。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會去做一個甩油嘅程序啦。好啦，咁而家磨完個底啦，咁磨完個底之後啦，咁我亦都攞個刨頭咯，開翻個尾泵把嗰個喉位啦，跟住磨完個底之後就要度一度翻嗰個前泵把嗰個位啦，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其實咧，而家度完用 size 咧就類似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呢已經完成晒呢一部 Fit 嘅舊車大翻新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睇到個效果會係點樣啦。咁都比較上係接近翻佢部車個樣啦。咁就同埋其實呢一部朋友號呢，其實喺影片一開始之前嗰度亦都有講過啊。咁其實係一個朋友整俾佢嘅朋友嘅一部車啦。咁呢一部車其實係攞嚟做生日禮物嘅，點知，唉，我都話啦，成日都天氣不似預期啦，都係會賴嘢嘅，咁結果我就冇辦法令到呢位朋友喺生日當日呢，就將呢部車交俾佢呢位朋友啦。咁啊，我同呢位朋友講聲唔好意思，同埋都同你講一聲生日快樂啦。希望你收到呢部車會滿意到你朋友嘅呢一番心意啦。咁就大致嚟講，同埋呢一部車呢，係我第一次上車牌嘅。咁啊，當然都仲有需要改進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咁同場啦，好啦，最重要嘅另一樣嘢就係我部 Pandem 嘅 RX8呢，咩係變成咩樣呢？咁就係變成最後我喺影片度會發布俾大家睇㗎啦。咁之後我亦都會喺 Instagram 度會有show 翻我呢部車嘅一啲其他位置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翻我 Instagram 度睇翻啦。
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咧可以幫到你嘅話咧，希望可以俾個 like and share 啦，撳埋鐘仔啷啷啦，咁我就對我係最大嘅鼓勵啦。咁下一條片會做啲乜嘢車呢？我就未諗到嘅。有機會係舊車大翻新，又或者係可能再做一啲其他嘅車仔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下集見㗎咯喎，拜拜。